係 Rico 啊！依一個到嚟中山主城區咧，帶大家過嚟睇一個澳豐天娛嘅項目。咁之前呢個樓盤咧，2021年就開盤啦，10,888一平方就可以上車啦。究竟咩情況？即刻跟我入去睇睇啦！咁而家我過嚟睇下我哋嘅項目位置同埋周邊配套情況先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位於呢個博愛6路同埋博愛7路嘅交界處嘅。咁如果我哋香港過嚟咧，都有多種方式去選擇出行嘅。第一個咧就係搭船啦，搭船咧喺呢個博愛7路咧接駁到我哋嘅翠亨快線去到馬鞍島為止咧，直接有船咧可以搭翻我哋嘅深圳或者香港噶啦。咁我哋自己揸車過嚟咧都係好方便嘅。我哋樓盤出發啦，經過呢個博愛7路接駁到我哋翠亨快線行我哋深中通道啦，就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嘅深圳翻到香港噶啦。如果喺珠海行港珠澳大橋過嚟嘅話，亦都係行我哋博愛7路接駁我哋港澳高速啦，行翻我哋港珠澳大橋翻到香港嘅。咁如果唔想揸車嘅話，坐車都 OK 噶。有我哋項目位置咧，有幾個站可以直接可以坐翻我哋香港嘅。一個咧最近就係我哋城景上風呢邊啦，就有呢個永東巴士90蚊票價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太子啊、屯門啊、荃灣呢個各地噶啦。咁亦都可以喺我哋 Coco City 呢一度咧坐到嚟我哋嘅直通巴士翻到去嘅。如果去深圳嘅話，可以喺我哋麥當勞呢個位置有我哋嘅深中嘅巴士，直接28蚊嘅票價都可以翻到深圳嘅，所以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商業配套先，我哋樓盤附近啦，去到 Coco City 啦，比較大型嘅商場同埋利和商場啦、富力城商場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5到10分鐘可以去到啦，滿足到我哋嘅日常衣食住行，平時行街啊、睇戲啊、shopping 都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咁我哋嘅休閒配套啦，可以5分鐘去到我紫馬嶺公園，呢個咧亦都係我哋成個中山最大嘅一個休閒公園嚟嘅。平時食完飯可以去到呢度散散步，都係非常之唔錯㗎。咁我哋醫療配套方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我哋中山市人民醫院啦，同埋我哋博愛醫院呢個都係三甲醫院嚟嘅。平時我哋有啲頭暈身㷫啊，或者做個 body check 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去到嘅話都係10分鐘一個距離。平時如果中意打高爾夫嘅朋友咧，都唔好錯過呢個樓盤啦。就喺我哋屋苑對面咧，就有個高爾夫球場啦。呢一個咧過到去都係5分鐘一個車程嘅啫。喺我哋區域咧，再睇下我哋沙盤情況。咁依家我哋嘅位置咧就位於我哋嘅1座呢個位置嘅，我哋售樓部位置。咁呢個屋苑咧佔地咧係112畝嘅，咁有9棟嘅高層啦，同埋我哋嘅別墅區組成嘅。咁別墅區咧依家咧都係在售緊，有410平方到470平方嘅戶型啦，價錢總價嘅話就由650萬起到1800萬都有嘅。咁今日 Rico 咧帶大家最主要咧係睇下我哋嘅高層單位啦。咁高層咧依家在售嘅係2棟啦、3棟啦同埋5座嘅。咁而3棟咧基本上係已經賣晒嘅情況啦，得翻少量嘅貨樓層就唔多揀。咁我哋最主要咧就賣緊我哋嘅5座啦，5座咧就26層高嘅，有4個戶型啦。01戶型咧就係我哋嘅88平方3房1圍嘅一個戶型。咁02咧就係86平方3房1圍。咁03咧就係我哋嘅最大面積120平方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。咁04咧就係104方。咁我哋屋苑啦，仲有埋泳池啦，同埋一啲飯會所俾到大家嘅。究竟咩情況？我哋依家即刻帶大家上樓盤度睇下實地情況。咁而家我哋過嚟睇下呢個01嘅89方戶型啦，入到嚟呢度咧就可以成一排超大嘅一個鞋櫃，同收納空間都非常之夠嘅。咁成個廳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化嘅設計，呢邊餐台位咧坐4到6人都冇問題嘅。呢邊咧就我哋廚房，西門子品牌3件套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啦，呢個 U 型嘅廚房。咁出邊仲連帶一個生活露台嘅，水電都整好晒，可以擺埋洗衣機曬衫。咁我哋嘅客廳位置咧都算比較闊落嘅。咁我睇下我哋嘅陽台先，陽台呢邊咧，我哋個景觀都比較開揚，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對面嘅五桂山景啦。呢個戶型咧，一共做咗3間房，一個洗手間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呢一個客房先，客房呢邊擺一個1.5米床，整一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，同樣都係望住我哋嘅山景嘅。咁對面就係我哋呢個工位啦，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啦，呢啲都係膠標嚟嘅啦。咁兒童房就喺呢度，可以定製一個榻榻米啦，連埋個露台咧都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。咁主人房呢邊咧擺張1.5米床，1.5米同埋1.8米嘅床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仲可以整個大衣櫃。咁
咁再睇下我哋104方嘅戶型啦，入嚟咧都係一個超大嘅一個大鞋櫃設計啦。咁呢個廳咧就比啱先嗰度咧就闊好多啦。廚房呢邊咧就個大 L 型嘅設計，啱晒啲寶媽中意煮飯仔嗰啲。呢度咧同樣就係帶一個大啲嘅一個生活露台。呢個晾衫啊，整下啲洗衣機櫃咧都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個餐台咧，其實坐6個人、8個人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客廳，空間都係非常之夠。呢邊樓底係3米嘅，一啲都唔會顯得壓抑。咁呢邊咧會更加開揚啦，因為單邊位可以個視野咧望得更加闊落啲，對面山景啊，對眼睛望多啲都舒服啲㗎。咁再睇我哋嘅房間，我哋一共咧係做咗3房，有個套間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位置啦，空間都非常之可以，同埋咧都係帶明窗嘅。呢一邊嘅話，可以做個兒童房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客房啦。客房咧就比啱先個戶型會闊落啲咯，同埋個大飄窗採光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最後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係個套房設計嚟嘅。咁交樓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係實牆就唔係玻璃啦。咁個空間咧，其實個套廁都係非常之大。咁呢邊咧整咗一排嘅衣櫃啦，同埋一個梳妝台俾女士用嘅。咁空間感就非常之好。咁我哋每一座咧都係2梯4房設計。咁我哋一起嘅呢個係03嘅120平方最大戶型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單邊位啦。咁你平時咧可以整埋個鞋櫃，呢邊都唔怕嘅。咁入到嚟咧就係南北對流雙露台嘅一個設計啊，先感受下呢個空間先。係啦，咁餐客廳睇法設計，呢邊坐8到10人都冇問題嘅。呢邊就連埋一個生活露台。咁呢邊嘅生活露台咧係望翻我哋嘅別墅景觀嘅。咁視野都係非常之開闊啊！咁呢個露台咧都係好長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 U 型設計嘅個廚房啦。呢邊仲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你。咁我哋嘅客廳咧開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嘅景觀陽台，咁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嘅五季山景啦。咁呢個露台咧亦都係連接翻我哋一陣睇到間客房嘅。咁呢個戶型一共咧就同你做咗4間房一個套房啦。但係呢個戶型就將改造為3房一個樣板間，呢個就係兒童房。呢個咧就係啱先介紹到嘅連通陽台嘅嗰間客房。對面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主人房呢度咧就同交樓會有少少唔同，呢度咧就將2間房打通咗，呢邊就係個書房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廁洗手間。咁呢一個咧帶個大飄窗，呢邊放個1.8到2米大床都係一啲問題都冇嘅，空間都係非常之舒服。咁而家嚟到屋苑嘅位置啦，全部已經起好晒，然後個狀態大正咗嘅。咁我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，係分開管理嘅。咁依家先我哋介紹咗嘅示範單位咧就係我哋3座啦，依家主要賣緊嘅咧係我哋5棟呢一邊。咁成個屋苑咧亦都係環境非常之好嘅，容積率咧去到1.5成，係成個中山比較少有一個容積率，居住環境咧比較舒適嘅。我見到有好多啲水景啊喺度圍繞住成個屋苑嘅，有山有水，風水上面都非常之唔錯啊！依家總價嘅話只需要10888咧就可以上到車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即刻諮詢 Rico 啦。